我警告啊！如果一開始退出嗰個係我真係向上天發誓。唔公平。我難得抽咗塞斯巴卡，佢就幫我啦。求上天啊，俾到我一次機會做塞士啊！攞多一次俾我做塞斯巴卡 ，please。求你俾我做 imposter。What？ 喂，我撳錯嘢啊！我告咗自己啊 ！What？ 點解我會自告㗎？我傻啊！你望下我喺度自告啊！我即係例如我喺學校度。我喺上堂度偷食零食，跟住我自己舉手，老師，我偷食零食啊 ！What？ 喂，有冇得刪除翻嘅大佬？哇，有冇得刪除翻㗎大佬？啊！What？我真係好傻，我真係好傻，點解我會自告㗎？真係笑死我自己都笑死啊！真係，自己都笑死啦，何況人哋唔笑死？自己告自己，我好聰明啊！我自己告咗自己啊！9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如果我一開始唔自告嘅話，我都有機會唔會上太空嘅。正一傻 B 嚟嘅，我真係。
真係正一熟。凡事正一傻㗎我。屈咩自告啊？可以自告㗎，我而家先知道。原來可以自告㗎。我唔知可以自告嘅。求上天俾多一次機會我做 imposter。如果你俾我做 imposter，我真係好開心嘅。我個頭整到黐線。shit